冇試過吹氣球嘅時候要花好大嘅力氣先可以吹大個氣球？好似我咁。今日我就介紹一個方法，可以令大家不費吹灰之力就可以將個氣球吹到好大。首先，我哋要預備一個膠樽、一杯醋、少少蘇打粉同埋一個氣球。然後呢，我哋要將蘇打粉倒入個氣球嗰度，之後呢，再將醋倒入膠樽裏邊。而我已經事先倒晒入去㗎啦。之後呢，依個部分可能要家長幫一幫忙。我哋要將個氣球套入個膠樽上面。咁我已經套好依個氣球嘅。大家喺套嘅過程中要注意個氣球要喺垂直喺下面，避免將啲蘇打粉唔小心倒入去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倒啲蘇打粉入去啦。咁你見到佢哋就會產生好多氣泡，同埋咧佢哋當我揸住個膠樽嘅時候，我會感覺到佢係凍嘅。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咧？咁我而家就解釋俾你聽下。首先，當蘇打粉遇上蘇打粉係弱鹼遇上弱酸嘅醋嘅時候，就會產生二氧化碳，而二氧化碳就會充滿住成個氣球，令氣球膨脹。同埋咧，依個化學反應係一個吸熱嘅反應。咁所以就會令到個膠樽變到有少少凍。大家可以睇完呢段片之後，可以跟住我一齊做。多謝大家。